嗱，嚟澳門揾嘢食，肯定要去嗰啲街坊多嘅地方啦。所以我哋嚟到呢個威翠花園樓下啦。嗱，呢一間碟記咖喱係1947年開始開嘅喎。喺澳門咧有7間分店嘅喎。你聽講仲幾辣嘅喎，等我試一下挑戰一下先。嗱，呢個就係碟記嘅老細啦。Hello。哇，好靚仔喎！喂，多謝，你都好靚女。啊，多謝啊！你之前做咩㗎？你冇留意我哋個餐牌上面有寫住嘅喎。我冇啊，啱到店咋喎？你講啊？你讀下呢度。呢個飛機師啊，第3代。以前啊。以前怪唔得咁靚仔啦。咁你有咩推介啊？嚟到我哋呢度一定係要食我哋個咖喱牛腩啦，哦，呢個我哋招牌啦。咁3度辣喎。3度辣，你食唔食辣啊？麻麻地。麻麻地就嗌個中辣就 OK 㗎。OK。嚟到澳門要食牛雜啦，呢個牛雜係我以前英國讀書嗰陣咧，自己溝下嗰樣就整咗出嚟。同埋一定要食我哋個醬筋麵。醬筋麵係嘛？我哋做咗好多年，就比較爽口啲。我真係第一次聽過。嗱，我點咗呢個雙拼嘅牛湯、牛腩水餃啦 ，BB 辣，佢呢個係有個知道我食唔到辣，我真係唔敢挑戰佢哋嗰個好辣，但我叫佢分開裝，分咗一碗俾我，等我試一下先。好奇心啊嘛，咩叫做哇好抵啫喎，叫咁多嘢先173，同奶茶，跟住佢仲有糖漿俾你嘅。哇，好似幫條脷上緊嗰個發素，哇，好爽啊！俾你試一啖啦，睇到你流晒口水。嗱，等我試一下佢哋呢個 BB 辣先。哇，佢個 BB 辣都幾係嘢嘅喎，佢個辣係入口嗰陣咧，唔覺得辣，係好香嗰啲咖喱味，跟住慢慢嗰啲辣就一下子就黐你條脷，跟住再試下佢哋呢個水餃，哇，有蝦啊木耳啊，好爽脆喎，佢呢個餡，出邊嗰層皮都好滑，縮聲，呢個水餃非常之有口感。除咗佢哋呢個湯底係祖傳嘅微微地嘅中藥味啊，佢哋個麵都好得意喎。網友稱它為橡皮膠麵，因為佢比較硬啊，所以你食一啖嘅話咧就忍唔住送一啖湯啊。嗱，呢個係 BB 辣，呢個係佢哋呢個好辣嘅。哇！着火啊！我咽喉，但係佢好好味喎，人都係犯賤嘅。呢個時候咖喱牛腩就可以慘下佢呢個好辣嘅呢個咖喱啦，好軟爛，有入味有軟爛。嗱，街坊三寶啊，佢個魚蛋好細粒，好 mini 啊，亦都好入味，好 Q 彈。嗱，喺澳門咧食蘿蔔咧最放心嘅，佢唔會有渣，即係嗰啲酥喺入面，又腍又香甜。嗱，呢個牛雜我先試下原味嘅。佢好甜口喎，佢呢個好腍好甜口，佢唔會話好滯啊！你睇佢啲湯幾清，內臟都好乾淨冇異味啊！再強調一下，佢呢個麵真係好特別，一定要咬嘅，而且我覺得食完之後咧冇咁快肚餓。佢好好嘅就係佢冇鹼水味，哇！呢啖湯真係治癒啊！中意食咖喱又中意食辣嘅話咧，就唔好錯過佢啦喎〜